呢排咧有個朋友開始去做個人品牌啦，日日出 post 拍 reel 寫 caption，咁啊勁努力嘅。1個月後咧佢就問我啦，點解會冇人 like 冇人留言又冇 DM？ 我係咪冇天分啊？咁我就問佢啦，你啲內容係講你自己啊，定係觀眾啊？咁就呆咗喺度啦。咁佢成日咧就話我講我自己有幾咁努力創業啊，我啲產品有幾咁好。咁觀眾點解要 like 你呢？你以為咧 IG 係你嘅舞台，其實咧佢係你同你觀眾一個對話嘅場所。試下一樣嘢，由我變成你，唔好話我哋嘅身份上架啦。講有冇揾過一條真係襯你嘅手鏈？唔好話我今日剪咗3條片。講你成日話冇時間剪片，呢招你要學。重點係唔係你有幾咁努力，而係觀眾 feel 唔 feel 到你講緊佢啊？當佢感覺到你識得講佢心入邊嘅嘢嘅時候，互動咧自然就會嚟。IG 咧就唔係一個日記，係一個共鳴嘅地方，講中佢哋先會有人關注你。今日係咁先，我哋下條片見 ，peace。